好啦，今日咧嚟到呢個曼谷當代藝術館，咁而家咧就嚟到現場啦，咁就要喺後邊買咗飛先，咁就一個大人就400蚊，咁就3歲以下就免費。咁我哋轉頭就入去啦，一齊跟我哋去睇下呢度有啲咩好睇啦。點解呢度好多呢啲金色㗎？你睇下，你最中意嘅金色啊，窿窿。所以你咁 face 都係金色嘅喎，係咪？係啊，嗰邊都係啊，嗰邊都係啊。係啊，係喎，呢個 face bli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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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嘅喎。搞笑呢隻爸爸仔，佢哋喺度做咩啊？豬豬屙尿嚇？好靚啊！呢隻綠色嘅象神。睇下泰國都係信佛教比較多，然之後佢哋最終嘅目的都係要導上去上面。呢一個展廳全部都係講緊啲佛教嘅嘢。呢啲都係啲手稿嚟嘅。呢個眼係咩啊？智慧之光啊！叮！唔好見我後邊啊，成日都見後邊。呢個好似有啲不雅嘅感覺，佢可以做成一條鏈，然後呢一邊仲要做到咁大條，咁靚。呢度樓底好高啊！上到嚟呢度3樓。佢呢度亦都會放咗一啲體驗，亦都有一啲假嘅人回應當時嘅一個場景。滑稽嘅呢部嘢真搞笑。呢度好似呢3層都係一啲畫作，去講一啲以前嘅故事為主。呢邊呢個展館好似有啲比較抽象性多少少嘅主題為主。淺色嘅啫，對比呢一個係超級唔同 feel， 呢個係超深色，呢個係超級淺色。其實而家有好多唔同嘅星球喺呢度。係啊，跟住就出返嚟啦。天生嘅嘢就不得了。哇！出幾多 pat 喎，條大嘴唇係咪啊？最後落到嚟咧，呢度亦都會有一個飲食 food court 嘅地方，同埋會有嘢食啦，會有嘢飲啦，會有甜品啦，同埋供大家可以喺呢度食，喺呢度飲嘅。因為入場咧係唔可以帶任何嘅飲品同食品入場嘅。
咁今次遊完呢一個當代嘅藝術館之後，咁上晝一般般咧，因為佢基本上全部都係以一啲畫作嚟講一啲故事，同埋一啲比較抽象。尤其是帶小朋友嚟嘅話咧，齋睇話好似一般般，咁就冇一啲互動同可以做得更加好，令到大家嘅體驗感會提升嘅嘢咯。咁所以呢個妙思人，我覺得麻麻地啦。大家如果嚟嘅話，有時間可以俾400蚊一個人入嚟睇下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靜靜咧，我覺得就可以 skip 到，其實都可以 skip 㗎啦。好，今次影片去到呢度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啦，拜拜。